4副牛雜，其實唔係好多嘅啫，嗱就係咁多。一副牛雜之中有咩呢？呢度有兩副牛腸，就2條牛膀，2個沙瓜。牛腸入邊就有小腸，仲有大腸。哇！呢條係大腸，哇！呢個好好食㗎，呢個大腸。仲有一個大腸頭，嗱呢個就叫大腸頭啦，同牛肚差唔多嘅。呢個都好好食嘅呢個。呢個都一樣啦，呢度又係2副，呢度又係2副。跟住咧牛肺總共有4個，4個牛肺，1個牛肺，你睇下10斤重左右1個牛肺，加埋個喉管，4個牛肺，4個牛心，4個牛肚，呢度就4副牛雜，跟住咧後邊又加咗啲沙瓜啦、牛膀啦、牛心啦呢啲，呢度又有60-70斤，今日就300斤左右，大家得閒嘅話可以過嚟試下。